係，因為當初構思緊，即係我都有同一個青年工作者、一個牧者傾偈啦。咁都諗緊啊，好似就嚟父親節、母親節，我哋好多年咧冇講呢一個 topic 嘅。咁因為即係可能當我哋去接觸啲青少年嘅時候，其實佢哋好難去講啊呢一個 topic。即係可能一講起佢爸爸媽媽就好難表達到，好複雜，即係唔一定係唔開心嘅情緒嚟嘅，但係啊好似有一好大嚿嘢唔知點講，咁所以我哋就開始諗話如果我哋想用藝術去即係俾佢哋有機會去表達對屋企人嘅感受嘅時候，咁會唔會係一個好嘅機會呢？即係唔使佢哋坐喺度就咁講，其實可以用藝術去幫到佢哋講嘅咁，所以我哋就開始去諗呢一樣嘢啦，同埋都我哋都好奇嘅，即係其實好似會唔會未必係同我哋諗嘅一樣呢？其實青少年點樣睇緊屋企呢？咁呢個都係即係最初我哋去策劃嘅時候最想了解嘅一樣嘢啦。其實佢哋係點樣睇緊屋企㗎？咁後尾再一路傾嘅時候就其實唔止青少年喎，其實可能當青少年再大啲，去到即係初職啱啱出嚟做嘢嘅呢個層面，其實佢可能對屋企呢都有一啲延伸落嚟嘅感受嘅，但係可能又有少少唔同咗咯。咁所以喺呢兩個年齡層入邊，我哋都好想透過今次嘅展覽啦，或者 workshop 啦，我哋去真係去聽下其實佢哋點樣睇緊屋企嘅。呢個就係最初嘅原意嚟嘅。我哋開頭諗用咩藝術媒介去表達啦，咁就要諗一啲係其實即係當我哋好想聽到青少年嘅心聲嘅時候，就有啲乜嘢係佢哋都識嘅呢？即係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去認識嗰個媒介嘅咁。我哋就諗起手機咯，即係手機就係呢個影相功能，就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就諗起攝影啦。即係其實初初都未必話好諗到要點樣用攝影去表達屋企嘅，就真係全靠 Kenneth 一路我哋一齊傾嘅時候先慢慢即係呢個 Kenneth 可能可以講多啲咯。我點樣諗到係用即係玩具啊，或者係其他講光啊咁樣就係即係好多都係 Kenneth 嘅功勞。係啦，頭先 Nike 講都話，即係其實而家手機攝影咧係好容易，即係每一個人都會影到啦，或者影佢哋中意食嘅嘢啊。咁但係今次我哋再傾嘅時候，就係反而其實我都每一次 workshop 都會講一句，就係其實你嘅屋企咧，只係你先可以係點講多次咧？我唔記得咗我自己金句。係啊，我成日都係啊，有啊，喺詩情後面有嘅。我哋都係我哋屋企人一生嘅攝影師。係啦，得你先至。只有係啦，應該好 OK，我再嚟一次。只有我哋先至係我哋屋企人一生嘅攝影師咯。如果你唔幫你屋企影呢，就冇人去記錄低㗎啦。咁即係我自己都係好中意記錄我屋企人嘅。無論係好嘅事情或者唔好嘅事情，即係可能係家人病咗嘅時候，我都會繼續影相嘅，係一個記錄嗰種高低起跌嘅一個嘅過程。咁即係喺我哋呢個嘅即係整個嘅工作坊以至去展覽，我哋其實一路去影相嘅時候都發現大家都係想將佢屋企嘅一啲唔開心，甚至係都係開心嘅回憶呢，用攝影去留低呢啲嘅痕跡。咁所以我諗喺過程當中就發現呢，就係我哋可以用另一種方式去看見我哋自己一啲好可能已經係潛意識或者唔記得咗嘅回憶呢，慢慢都浮翻上面咯。透過攝影啦，透過另一個角度去睇啦。我諗每個人呢，即係咧細個呢都好中意玩玩具嘅。咁所以今次呢，我哋透過佢哋玩玩具啦，可以將佢哋自己嘅諗法啦，或者天馬行空嘅嘢呢，去呈現喺呢個玩具入邊啦。或者佢哋當佢哋去用玩具嘅時候，砌翻佢哋自己屋企嘅場景啊，一啲佢哋回憶入邊嘅畫面呢。佢哋用好似一種上帝視角咁樣呢，去重新去睇翻嗰件事呢。我諗係喺我哋嘅展覽啊，甚至佢哋自己創作作品嘅時候呢，都有好多我哋一齊傾偈啊、分享嘅好多得意嘢去傾翻出嚟。
對於我嚟講咧，就係因為我係一個傳道人啦，跟住我發現咧喺呢幾年嘅牧養生活裏面咧，本身啊就有一個覺得好想讓到啲弟兄姊妹同屋企人關係好啲啦，但係其實唔係咁容易做到咯。即係你同弟兄姊妹點樣去到講話啊？我哋可以點樣相處啊？我哋可以點樣去到改變啊？但係你係冇辦法一個人嘅力量可以改變到整家嘅人嘅，其實好乏力嘅，好辛苦嘅一件事情嚟嘅。咁所以我就諗啊，與其係咁叫佢哋要改變，咁不如其實真正我哋可以做嘅嘢，我哋少啲咁做啊。所以我嘅諗法就係一個看見嘅 reset 咯，即係由我哋最初自己點樣去到睇我哋嘅屋企，所以我哋最初嘅時候就係 what's in your memory， 即係喺你個 memory 裏面你見到啲乜嘢，你覺得係承載緊啲乜嘢，跟住去到之後嘅第二個看見就係你 memory 嘅 reset， 就係哇你以為你自己一路以嚟嘅記憶係你屋企人就係咁樣㗎啦。但係當你再諗多少少，轉一轉念，你會發覺哦，原來喺我記憶裏面，我爸嘅角色係有嘅喎，係我之前從來都冇諗過嘅喎。咁係呢份嘅看見就可能瞬間就讓你覺得，咦，原來我阿爸唔係喺我屋企裏面隱形嘅，原來佢有佢自己嘅角色嘅。咁呢一個咁樣嘅改變，就或者已經可以幫到我個人去到點樣去到同佢阿爸相處咯。即係反而係呢一種咁樣嘅改變，而唔係我好 push 佢要佢去到喺屋企裏面要好努力啲乜嘢，而佢本身係改變咗啲諗法咁啊。咁而去到第三個位就係個光嗰度咯。我發覺即係聽完 Candice 嗰個 workshop 啦，我就覺得哇，原來光嘅力量係咁大，我之前都唔知道。原來我哋喺個光入邊會見到一啲我哋之前冇見到嘅感受。一種嘅氣氛，一啲嘅家庭當中嘅我個人嘅面貌，我哋之前可能就自己活喺自己世界裏面，我哋冇喺個光裏面睇到佢哋嘅樣子。咁當我哋今次啲 workshop 裏面見到我透過光佢見到個家庭面貌嘅時候，我啲弟兄姊妹都發覺哦，原來我哋睇嘅嘢可以有再另外一個層面嘅唔一樣。咁有咗呢一種咁多個 layer 嘅唔一樣嘅時候呢，我諗佢哋對屋企人嘅態度會有啲唔同，同埋佢有啲動力去到作出一啲唔同嘅選擇同埋相處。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咁樣咯。對於夏甲嘅看見就係佢同耶和華讓佢看見佢嘅生命係可以唔使出走咯，佢可以翻嚟佢嘅本身嘅家庭嘅裏面，上帝依然俾佢有一份嘅祝福咁樣。咁光就係頭先我想講嘅嘢咁樣咯。係咯，聽清心咁講，我都諗起其實我哋都傾咗好幾次，我記得我哋慢慢去諗喺呢兩個 workshop 入邊想帶咩出嚟嘅第一步就係好似大家唔想掂呢個 topic 咧，都覺得好困難，因為即係好似當我要去講翻屋企呢啲感受出嚟嘅時候咧，好似就唔知點解決，所以咧就會停咗喺度。但係我哋就好想透過呢2次嘅 workshop 去俾佢哋感受就唔係要解決啲乜嘢嘢咯。我哋初係好想佢哋去擁抱翻佢哋屋企嘅現況嘅咁到所以先至話會唔會可以即係砌翻個場景出嚟啊咁。但係當真係砌咗出嚟再影呢，又發現原來真係影完之後或者喺個過程入邊呢，係可以有啲新嘅角度去睇嘢嘅，即係慢慢都係我諗咗一啲嘢，我哋再試嘅時候，發覺原來攝影做到呢樣嘢，即係帶到我哋去睇到一個新嘅角度。即係可能我好記得個 workshop 第一堂呢，就係有個練習，就係教佢哋去喺一個日常嘅場景入邊點樣去睇到一啲平時睇唔到嘅嘢。即係我估呢個同我哋屋企狀況都好似，有好多即係場景就係不斷每一日都發生，好多事情都係一樣，但係點樣
喺當中睇到啲唔同嘅嘢呢？即係上帝點樣幫我哋睇到呢？當光嚟到嘅時候，點樣睇到一啲新嘅嘢呢？就慢慢即係當我哋咁樣傾嘅時候，就好似有一啲就有呢兩堂喺度咁樣。我記得有個組員啦，去到做呢一個 exercise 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影嗰個相片咧，就係三個人，即係佢爸爸啦、媽媽啦，同佢自己咧喺分別屋企裏面咧三個角啊，唔同嘅位置做緊唔同嘅嘢。我諗其實都好反映我哋而家呢一代嘅屋企嘅生活咯，就係雖然係同一個屋企，但我哋各自各喺唔同嘅空間做緊唔同嘅嘢㗎嘛。咁但係咧，佢之後同我講翻就係，哎呀，佢阿爸阿媽咧離開香港，得佢自己屋企嘅時候咧，佢係特別覺得孤單嘅。佢係覺得就算之前大家係各自各做緊唔同嘅嘢都好，佢都覺得有一種一齊嘅感覺。但係咧，當佢阿爸阿媽咧走咗去旅行嘅時候，佢就會覺得佢哋都唔喺身邊咁樣咯。所以覺得呢個係幾得意咯，對我嚟講係另一種看見咯。Candice 有冇補充？對於個兩堂，特別最尾嗰個光啊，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哋 brainstorm 咗好耐，就係突然間熄咗啲燈，就發現個自然光。其實我冇上過堂咯，我覺得好可惜，所以我仲未揣摩到即係未感受過嗰個光嘅 power。係啦，我哋第二堂其實好多時候我都即係我記得有一次就係一班年青人，跟住咧我就熄晒成個空間嘅燈，咁通常都會覺得好暗啊嘛。但我哋嗰日又唔係話好光嘅，即係一個即係天氣麻麻地嘅陰天嘅，但係咧我哋都意識到一個好微光喺個窗邊咁樣滲入嚟咯。咁我同佢做一個逆光嘅練習啦。我同佢哋講就係逆光影出嚟嘅相咧，好有電影感嘅，亦都可以展現人像嘅 silver lining。即係乜嘢 silver lining 咧？就係通常我哋睇到啲雲咧，如果佢喺個遮住咗個太陽咧，就會啲人話嗰啲係耶穌光啊，即係有條光嘅邊㗎嘛。咁逆光即係背光咧，我哋以前嗰一代嘅人咧就話：哇，背光唔好影啊！但係如果我話俾佢聽，唔係啊，背光更加要影，因為可以展現人嗰條光邊。雖然你背住個光，你眼前係睇唔到光，但係個光係喺你後面 back 住你。即係呢個攝影嘅時候，我哋可以佢哋睇到呢個畫面，佢哋都將佢哋家庭嗰個嘅狀況用呢個嘅角度去影嘅時候，都即係俾佢哋有一個即係一個全新嘅諗法，就係我哋個屋企嗰個光喺邊咧？可能呢一刻未必見到光，但係我哋可唔可以成為嗰個少少嘅微光？我都有講嗰樣嘢，就係攝影除咗係擦嗰下影相之外，另外一樣嘢就係長期曝光。當我哋要影星星嘅時候，通常要影30秒。咁我覺得我哋屋企呢張相其實要用一生嘅時間去影，即係可能你每一日都係得嗰少少嘅力氣，得嗰少少嘅嗰一粒光點，但係如果呢張相係用一生嘅即係時間去影嘅時候，其實都可以有一個好美麗嘅畫面。對唔住，我又錯呢啲咁嘅嘢出嚟。我哋嗰陣都真係有傾過呢個，我哋應該要整第3堂咯，真係。係就講長期曝光。係啊，continuous light， 我記得我哋都有講過呢樣嘢，因為我估我哋傾嘅時候，我哋好想最後唔係淨係睇到我屋企而家係咁啊，即係我哋都好想有一個將來咧，即係嗰個盼望係點樣嚟啊？咁其中一樣就係真係其實就係要用一生嘅時間，其實你就會慢慢有啲嘢你就會又唔同咗睇法啦，你又會揾到多少少光，你又可以有力氣再做少少嘢咁樣咯。我記得之前Kenneth 咧，佢講我個 light is everything 啦，即係佢講話嗰個光係即係一切，佢可以 narrate 所有嘅嘢，係 narrate 到我哋根本自己都唔知道冇看見到嘅嘢。佢舉咗個例子係因為我係完全係攝影小白啦，即係我完全係唔識攝影嘅。跟住佢就講話好耐以前咧，我個相機咧係穿一個窿，跟住之後就可以反映晒個光，反映晒啲嘢入嚟，跟住之後出邊嗰個街景就會喺裡面嗰個白色嘅牆嗰度咧完全寫晒。
我當時係覺得哇，原來係咁樣㗎，唔使自己畫畫㗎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哦，原來係唔係我哋自己去睇到嘅嘢，唔係我哋自己畫嘅嗰啲嘅畫面，係有啲嘢係真係有個光喺度，我哋先會見到嘅嘢咯。呢個就係對我嚟講，我兩個 workshop 裏面其中一個好震撼嘅嘢，就係點解冇光唔得嘅一樣嘢，或者冇光會令到我哋睇嘅嘢好片面，或者係偏咗一邊嘅嘢咁樣咯。呢個都係我聽翻清心嘅 stunning 嘅 comment 之後，就令我更加明白，即係點解聖經會話，即係上帝係嗰個光咯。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好想個光嚟到就成個場景唔同晒，但係發覺唔係喎，原來個光嚟到嘅時候係更加透徹咯，令我哋睇到嘅嘢，即係有啲我哋本身睇唔到嘅嘢可以睇到翻，或者係咯，即係佢都係好真實地去將一啲即係真相嘅一面去俾我哋睇到，只不過我哋成日都以為得一個真相，但其實唔係嘅，原來個光嚟到就係可以睇得多啲，睇得唔同啲咁。我未試過喺幾個月密集式嘅帶咁多 workshop，係咪啊？係啊，咁我覺得係潛意識都令我都真係幾多嘅罅隙啊！即係每個人與人之間都其實唔係講緊家庭啦，即係而家我諗手機化，即係手機嘅年代係好多碎片化嘅資訊啊，好多嘢都係大家就喺自己嗰個同溫層度，咁所以往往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罅隙啦，即係 gap 啦，即係可能 generation gap 啊，或者係溝通之間嗰個嘅問題啊，咁所以即係當我哋突然間，我覺得而每日呢個 minder gap， 我哋係每日搭交通工具都會聽到呢句説話，係啦，我覺得最正嗰個位係唔係對 gap 咯，係 mind 嗰樣嘢咯，即係我哋而家有陣時係因為手機佢係咁 feed 嘢俾我哋，我哋都冇咗個 mind 啊，係啊 lose the mind 啊，即係完全係完全我哋都唔知去咗邊啊！我諗嗰個重點就係我哋要重新去思考，或者未必係思考嘅，有翻嗰個嘅意識去諗翻呢件事咯。咁我諗頭都係連結翻頭先清心講，其實我哋唔係要改變啲乜嘢嘢，而係原來我哋要重新去睇翻有呢個 generation gap， 唔係要 close the gap 喎。頭先我想講就係攝影都係因為要有個窿先可以有光進入啊。咁喺呢個 gap 唔一定要要有即係唔一定要即係應該咁講。呢個 gap 如果你唔小心叉錯腳落去，咪瀨嘢咯。但係如果你係好小心嘅去溝通嘅，或者係你好似攝影咁樣讓呢啲光去進入嘅，其實就可以。我諗啲好唔好？mind 到下。係啊，我諗即係就算喺個 gap 度，你都可以跳舞咁樣咯。可以擁抱，我記得我哋有講過。係啦。我開頭以為你喺我哋傾呢幾個月入邊，你覺得同我哋好大 generation。畢竟你都係一個小孩嘅爸爸，我哋仲未。我覺得 OK 嘅喎，即係我覺得有 gap 係冇問題。嗰個其實即係正啲咁講，呢啲叫做火花咯。係啊，只不過嗰個係一個係即係鬧交嗰種火花，定係哇可以一齊擦出一啲新嘅火花，啲合作係正嘅喎。嗰陣時我哋覺得唔好咁 heavy 啦，即係我哋本身諗咗一啲 topic 係稍 heavy 咁樣啦，咁但係之後覺得可以輕鬆一啲，即係可以童趣玩味一啲，咁包括係配合埋我哋呢一個玩玩具呢一樣嘢啦，咁所以係 mind the gap 係咯，我哋 mind 一 mind 就好啦，即係唔使俾自己好努力、好辛苦地，因為你家庭呢件事情好似有啲沉重咁樣，咁我哋先進一步，先下一步咁樣咯。都係即係有咗呢個名之後啦，咁我哋再去諗呢個展覽。即係當我哋去，即係我哋開頭就係點樣劃分呢3個區呢？就係好，即係其實都好多係 base on 其實學生們嘅作品嘅，即係因為
佢哋嘅故事係個主菜啦，我自己覺得。咁當我哋去再睇一次佢哋嘅作品嘅時候，我哋就分到有啲係即係可能年紀比較細嘅，可能中學生啦，其實佢哋都好快去表達到一啲嘅場景出嚟嘅。咁同埋嗰啲場景係好得意嘅喎，有啲係即係 commonly share 嘅喎，即係譬如我哋身後就有3張即係被逼學琴嘅場景啦，即係原來即係喺我唔知其他國家係唔係啦，但係 at least 可能喺香港，我哋一齊呢個城市入邊就係有好多家庭都發生緊同樣嘅嘢，咁我覺得好有趣咯。即係雖然可能痛苦嘅，或者係呢個係看似唔好嘅回憶啦，但係原來又大家都 share 嘅喎呢樣嘢，咁我又覺得好有趣咯。所以第一個 area 我哋就係想擺多啲係日常可能好易共鳴到嘅一啲故事出嚟嘅咁樣，即係咯，有寵物啊，又有病咗媽咪照顧你啊咁。咁跟住去到第二個 area 咧，就係可能係一啲年紀大少少嘅學生啦，咁佢哋就會喺佢哋嘅圖畫上面咧，可能有多一啲嘅感受想表達出嚟嘅咁，所以喺第二個 area 入邊，我哋就放大咗某一啲相嘅 detail 嘅。咁其實我哋就係想呈現到其實喺一啲好固定嘅回憶啦入邊，嗰個感受其實已經好多年㗎啦。但係當我哋再翻去嗰個回憶入邊，可能係睇到一啲細節係我哋以前冇留意過嘅時候，其實原來喺個細節同個情節中間都有個 gap 嘅。即係原來當你喺睇嗰個細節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同你本身諗緊嗰個感受又唔同，所以有一個即係好似 memory reset 嘅一個場景咁樣咯。咁跟住去到第三個 area 就係真係去感受光所帶嚟嘅嗰個 power 啦，咁樣即係呢個就係我哋開頭即係 set 呢3個區就係 base on佢哋嘅故事咁樣 set 啦。咁當我哋再去諗即係嚟到嘅觀眾其實佢哋可以點樣去欣賞嘅時候呢？咁我哋就發覺其實我哋特登冇放 caption 喺我哋嘅圖畫隔離，就係想佢哋用佢哋自己去代入嗰個故事先咯。即係好似佢哋去砌嘅時候都係用自己去代入去砌噶嘛。即係嚟睇嘅觀眾就係你都可以代入你嘅故事入去先。咁去到最尾嘅 area， 其實你可以睇翻真實佢哋嘅故事係點。咁你就會發現原來中間都會有 gap 嘅喎。咁我就會令到我哋去問，其實呢個 gap 係咩咯？即係可以我哋特登唔寫到明呢個 gap 係 generation gap 嘅。咁可以係一個咯。咁但係中間就係其實點解你同人哋睇嘅嗰個場景會唔同嘅？咁會係你背景嘅 gap 呢？或者係一啲其他因素去造成嘅呢個 gap？呢個都係我哋想去問嘅一個問題咯。咁所以都係圍繞翻 mind the gap 呢樣嘢，就其實就係首先你知唔知有個 gap 先咁想一齊 taste 下呢個 gap 先，然後唔需要合埋嘅呢個 gap。你要即係小心佢咯，你要知道佢存在咯咁。因為好多時候喺屋企裏面成日出現嘅情況就係你以為咯，即係自以為，即係我以為你係咁樣諗嘅，跟住另外一個就係我以為你係咁樣諗嘅。咁所以如果係啲邀請啲子女同埋父母，即係可能分開嚟都得嘅，一齊嚟又得嘅。咁佢哋可以睇下啲相啦。咁可能佢哋睇呢啲相嘅時候，個父母就會覺得唔係幾開心啊咁樣。但係子女一睇嘅時候就覺得哇，佢擺明係鬧緊我。咁所以就係已經有個 gap 喺度啦。咁可以之後就再去睇下我哋最後一個 section 嘅時候，就會揭曉個真相。咁我諗呢一個 journey 就會俾到呢一家人去 taste 到，哇！原來佢哋兩個人睇嘅嘢、諗嘅嘢會咁唔一樣咯。一齊嚟都好玩嘅我估，一齊嚟就有呢啲對話發生啦，可能就會令到嗰個 gap 有多啲光喺入邊。係啊，都鼓勵一齊嚟，父親節一齊嚟。
我覺得我哋喺度傾即係點樣去呈現嘅時候，因為其實又唔係真係一個單純嘅相片嘅展覽。咁跟住我哋一齊傾就話啊，不如試下用晾衫嗰種好日常嘅 idea 去呈現。跟住而家就變咗一塊布，跟住有一啲風吹。係晾衫咧，我唔知啊，即係咧，我試過係就係去歐洲旅行咧，佢哋真係擺喺屋外咧，跟住有啲太陽曬落去咧，即係要暴露喺日光之中。我覺得會健康啲嘅，好似係啦，即係我覺得今次都係啦，即係好似將呢啲嘢暴露喺呢個光之中，等大家去再去睇嘅時候，即係呢一種晾衫啊，好輕嘅質感，但係有某程度上又承載緊呢啲好重嘅嘢。嗰種嘅對比，嗰種嘅矛盾係即係想嚟嘅人去感受咯，即係彷彿用一種好 playful 嘅玩具，但係其實又講緊一啲關於屋企嘅事情。即係我覺得人生就係可以，原來就係用呢個感覺或者呢個睇法去睇呢啲嘅事情。我覺得其實成個過程都好新鮮嘅對我嚟講，因為我第一次係一路 run 一路去諗嗰個展覽係點樣咯，即係歷時都2-3個月我估起碼，所以就其實中間好多嘅故事啦，即係我冇諗過佢哋係咁樣諗嘅，即係有啲可能係我認識嘅人呢，就係我對佢都有一個固定嘅想法，但係當佢去影翻張相出嚟，佢再同我講嘅故事呢又唔同，即係我覺得係呢一啲嘅嗰啲叫咩啊？呢啲落差係啦，令到我覺得呢件事好 amazing， 即係原來真係有個落差喺度嘅，即係就所以更加想俾人去感受到呢份嘅落差唔一定係唔好我誤會咗佢，唔一定係咁咯，而係我有一個空間再發現多啲新嘅嘢咁。我係第一次去到做一個展覽之前呢，其實係一齊上過2個 workshop 噶咯，即係呢一個唔係單純一個攝影展啦，而係一個攝影關於家庭佢哋嗰個嘅場景嘅一個作品展覽咁樣。咁所以佢每一個塊布其實就係承載住一個家庭，即係一個人點樣去到睇佢嘅家庭。咁我自己上呢2個 workshop 之後呢，先至發現原來大家我啲組員嘅家庭係咁樣嘅，可能佢哋平時傾講嘅時候都冇咁深入，因為就係透過佢哋去到重組佢哋嗰啲嘅家庭之間成員嘅關係，佢點樣去到望住嘅，佢係點樣嘅姿態嘅，然之後有一啲就係原來佢哋嘅屋企人都已經四散喺唔同嘅國家嘅裏面，咁佢哋感覺就係又係好一齊，但係又好已經走喺唔同嘅方向嘅裏面，即係所以呢個展覽對於我嚟講，承載嘅嗰種嘅感情，又或者係即係好近啊！即係同嗰個作品之間好近，因為你真係好認識嗰個人，你並且你係比平時你更認識呢一個人。你唔知點解呢？而家我哋好多時候都係流於喺 Thread 同埋 IG 嗰度去認識一個人，但係今次我係走入佢嘅家庭嘅裏面去認識佢嘅時候，我再睇呢個展覽或者再拆呢個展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唔同咯，好有溫度嘅一個展覽咁樣。尤其是係當呢一個係What's in Your Memory 啦，我哋下呢個區就叫做 Memory Reset 嘅時候咧，其中有一個就係我哋要 role play， 我哋要去到扮演翻我哋組員嘅屋企人嘅一個場景。有一對父母啦，佢哋就係2個好唔同性情嘅人，但係佢哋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佢哋都好愛佢嘅女兒咁樣，佢就將所有心力都放喺佢嘅女兒身上面。但係一個咁有愛嘅家庭，佢係其實佢作為女兒承唔承受得到咧？咁樣即係承唔承受到2股咁熾熱嘅愛咧？當我要去到扮演呢個女兒嘅時候，我問佢：其實你係咩狀態㗎？你係點樣望㗎？佢話就係咁樣咯。咁我係點樣咧？我係咁樣。
其實我係冇望住個爸爸媽媽，咁所以我覺得拆呢個展嘅時候就會見到佢哋嘅狀態係啲乜嘢咯，佢同家庭之間嘅關係係啲咩，佢哋嘅轉念係啲乜嘢咯。就係咁樣。白燈咧，其中一樣嘢都好似 Kenneth 所講啦，即係喺個天台嗰度，跟住之後就天台都好光咁樣噶嘛，咁所以想營造翻我一種日光好光嘅嗰種嘅效果，係日常嘅狀態。跟住之後轉去另外一個叫做 Memory Reset 嘅時候咧，就係想用一種黃光、一種暖光嘅燈，係讓人哋去到感受原來攝影者咧，佢喺一種日常嘅場景嘅裏面，佢都感受到一點嘅溫度。即係原來咧因為佢嘅轉念，佢發現佢嘅屋企人咧其實冇咁冰冷，即係佢發現喺佢嘅回憶裏面咧冇咁凍啊。咁所以我就想轉一轉燈，而且係呢個燈咧，亦都去打去一啲我哋等等 zoom in 咗嘅一啲 detail 嘅位置入邊，俾我啲參加者去觀賞嘅人咧，去到嘗試 linking 一下，究竟係乜嘢嘅少少嘅 component，讓佢哋會產生呢個咁樣嘅轉念咧？咁呢個就係我哋當初嘅設計啦。好，咁其實第三個區域就係啲相就擺咗喺窗邊，咁嗰個光就係一個自然光咯，而自然光就係嚟自即係唔係人所做嘅咯，就係一種天然，就係上帝所創造嘅光。咁我諗呢個就係由人造光去到係一個唔係人所創造嘅光，嗰種係咪都係你哋嘅構思咧？係啊。我自己一生即係再去睇呢個展覽嘅時候，就係我帶住一個好想了解年青人嘅，即係諗緊乜嘢嘅心態，但係最後走嘅時候呢，係反而了解咗自己更多咯。我覺得，即係當我去望嘅時候，因為我都會代入自己，所以就我都好神奇嘅呢樣嘢係喺原來人與人之間嘅故事就係好奇妙咯，就係你又知道對方多啲嘅時候，你又可以反映到自己嘅故事，即係我覺得可以期待下上嚟睇到一啲嘅故事，亦都可以了解自己嘅故事更加多咯。我覺得可以有好多方面嘅期待啦。第一方面就可以帶住一個睇100萬個香港家庭嘅故仔嘅心態去睇咯，因為你真係好多個家庭嘅故仔，係啦咁樣啦。可以帶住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去睇唔好帶住自己固有嘅家庭觀念去到睇每一個嘅布咁樣咯。嚟睇嘅時候咧，可以慢慢駐足咁樣去睇，因為每一塊布承載住每一個唔同嘅家庭。佢唔係一個客觀嘅嘢嚟嘅，佢係一個好主觀嘅嘢嚟嘅，就係每一個攝影者佢主觀地點樣睇佢嘅家庭咯。咁可以帶住一個你睇完之後你就再去睇翻嗰個嘅相簿 caption， 去睇下你哋當中嘅落差係啲乜嘢啦，又或者唔係喎，其實我哋都幾近㗎喎，咁樣去到睇，可以帶住一個你會知道你自己有個進程嘅，就係你會有一個唔同看見嘅進程，俾自己有一個唔同看見嘅進程去到睇呢個展覽咁樣咯。期望啲乜嘢？帶咗咩期望嚟睇呢個展覽啊？同埋佢哋又點樣可以帶走？我唔知，我覺得其實可以好輕鬆嘅成件事。因為頭先所講，可能係哇每一幅布啦，都係一匹布咁長嘅家庭嘅回憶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入到嚟呢，今次因為我第一身去體驗呢，因為佢又唔係一幅畫。咁我好想用手去觸摸嗰種好輕盈嘅感覺，即係呢一種可以好輕盈而有塊布啊，亦都去又好 playful， 好多顏色好多色彩，其實都喺一個好壓迫嘅城市入邊，可以入嚟好似一個少少嘅綠洲咁樣去感受一種輕盈，感受一種 playfulness，但同時間亦都可以
帶走一啲關於自己 reflect 翻自己家庭啊、生命啊嘅一個少少嘅時光咯。好似個家庭當中嘅笑劇咁樣咯，即係睇一個家庭嘅笑片咁樣，因為係家庭嘅卡通片係咪啊？係咯，家庭嘅卡通片越係有矛盾嘅，越係輕鬆好笑。係啦，係啊，係啊，好係啊似憨豆先生嗰啲咁樣嘅係 friend。啊，即係大家見到嗰個哇咁樣攞住個 BB 係一種哇好強烈，但係因為用玩具咧又好似咦究竟係搞嗰啲咩？有笑笑咁樣，笑笑地攞住佢。係啦，嗯，好啊。我組織下先，可唔可以問多次？一啲嘅，頭先天馬行空嘅一啲嘅，我嚟一次先呢個。一啲呈現啊嘛。係啦，好。我覺得每個小朋友唔係每個人。其實 OK。我平時係講咩人？我都講翻個名先。係啊。係講翻個名先啦。今次展覽嘅題目叫 Mind Your Gap 啦。Mind the Gap，Mind the Gap，Mind the Gap，Mind the Gap。係啊。